嗱，今次咧我介紹呢個咧馬年行大運啊，呢個套票啊，咁咧係包埋咧就係去光明啊國際馬術中心嗰邊嘅。咁我到現場咧拍攝俾大家睇下。咁咧今日咧佢哋都好客氣啊，咁啊有專車嚟接我過去啊。哇，揸車過嚟咧，基本上咧10分鐘已經到啦。咁如果大家打車過嚟都好方便嘅。行過嚟影一影呢度先啊，光明國際馬術中心，光明深灣馬術啊。咁係賽事啦、文化啦、教育啊都可以啊。咁如果過嚟學騎馬嘅又得。入到嚟，咁我哋前邊搭 lift 過去先。上到嚟2樓啊，咁啊入呢度先，因為想體驗咧呢個騎馬。咁如果大家買呢個套票嘅，都可以過嚟玩下。咁有晒啲裝備啊，見到啊。嗱，喺香港咧，如果騎馬，我諗個費用都比較昂貴少少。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翻嚟大陸。咁啊，美爵酒店呢個套票我都覺得可以試下嘅。而家準備中啊！嗱，喺呢個窗咧，其實我哋都睇到咧，哇出邊都有人喺度騎緊馬嘅。嗱，見到啦，安全措施一定要做到足啊！嗱，今日酒店咧安排得非常之好啊 ！Jenny，hello， 咁佢都係美爵酒店嘅職員啊！我哋出去先，咁啊拍一拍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我想提一提大家，嗱呢個套票咧只係包含一位去體驗呢個騎馬嘅，如果第2位需要咧係要加錢嘅。嗱，個場都好大啊呢個嚇。咁想講咧，呢個馬術中心咧就係2025年啊全運會啊，咁啊先建成嘅啫，咁啊非常之新㗎嚇。前面見到咧有小朋友啊喺度騎緊馬。我呢度都幾大啊！呢度都有一個場地。呢度我哋行入去先。另一種套票咧，就係如果大家係想打卡嘅，咁會帶入嚟呢度。咁咧有啲馬匹可以睇下、影下相啊。大家體驗騎馬又得，咁啊純粹打卡嘅亦都得。有手背，真的聞聞你的氣味。嗱，可以教你啊點樣啊。放心，調音好的。其實帶小朋友嚟都幾好啊，可以感受下近距離啊接觸馬匹啊。您可以喂下。咁啲紅蘿蔔啊，原來馬都中意食啊呢啲啊，幾好。哦。嚟，再拿一下。想唔想喂呢匹馬？等下要騎。哇！睇下先，等間會唔會你都係騎呢隻馬咧？呢隻啊？嗱，因為今次咧，我幫佢推廣呢個套票啦，咁所以就影埋，咁啊過嚟咧打卡加埋呢個可以有30分鐘嘅體驗。咁其實佢2種套票嚟嘅。咁如果係騎馬嗰個體驗咧，就未必會有呢個打卡位嘅。大家中意嚟同馬打卡又得，真係馬年行大運啦！嗱，原來呢個屬於小馬啊，好得意啊，都叫白馬王子係咪啊？嗱，呢個真係小馬啊！嗱，你見佢細隻啲㗎，幾得意哦，幾近距離真係。好，我哋繼續啊！哇 ，OK 啊，幾靚啊呢隻馬，嗰啲毛嗰啲顏色我幾中意，好靚。真係幾開心喎，見到都。好，我哋向前行先。犀利啊！練跑喎。入到嚟周圍環境啊嚇。嗱，今日天氣好好喎。哇！呢匹馬上陣咯。我哋行返過去對面先。已經上咗馬啦。嗱，騎馬其實都幾受歡迎㗎。咁呢個套票咧就包咗1節30分鐘，仲咧包含咗咧有教練嘅指導喎。嗱，
嗱，佢會教你咧就唔好低頭啊，要向前望啊。Hello Perry。Hello，可以揮手啊。咁啊，有個教練咧一路指導你嘅，咁大家都可以好放心。嗱，呢度都有啲家長咧係陪啲小朋友過嚟啊騎馬。咁由於呢個場地咧係新開嘅，所以啲設施咧都好新啊，同埋環境幾好。下去叫踩下去，要爬，快點爬回來，搶回來，哎呦，快點，對了，你被他搶走，馬就沒。嗱，見到啲教練咧同啲小朋友傾偈都好開心啊！嗱，仲可以影埋相啊！好啦，喂 Perry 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！嗬！第一次玩啊！可以推薦嗬，我啲網友過嚟玩下都 OK 啊！OK 啊！OK 啊！咁我上咗嚟4樓，可以望到下邊啊！頭先騎馬嗰個位置啊嚇，睇呢度都幾大。去嗰邊望下先，咁啊可以真係過嚟打下卡、影下相都好啊！呢度係比賽嘅場地啊！咁喺2025年啊，全運會啊，呢個馬術呢個比賽，你睇環境幾好，真係有機會過嚟感受下。我哋呢好快嚟到鳳凰城站，由 D 出口出去。咁行到呢度，咁我嘅右手邊呢，其實就可以呢穿過去萬達廣場㗎。咁但係我哋由左手邊有條扶手電梯落去先。D 出口出到嚟，轉右手邊向前行。咁其實呢座大廈呢，就已經係美爵酒店啦。地鐵站行過嚟，咁呢個2號門呢，就係萬達廣場啊。嗱，見到有 Starbucks 啦嚇，奈雪的茶。其實轉過嚟已經見到酒店㗎啦，非常之近。我哋會見到中國銀行隔離，就係美爵酒店。美爵酒店，我哋影一影佢外觀先。好，咁我哋直入酒店啦。嗱，見到佢有個咧小火鍋自助晚餐啊，今晚我哋都會去食嘅。哇！直入酒店大堂，咁啊呢邊係大堂吧，咁啊轉過嚟呢邊啦。就係 check in 嘅位置。大堂呢個樓底好高喎。新年將到，嗱你睇下大堂嘅佈置啊，咁啊同埋呢係有啲禮品喎，即係可以買嘅，大家都嚇。咁有茶葉啊，哇！大家都可以選擇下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辦理入住手續先。而家辦理緊入住手續啦嚇，我哋好快咧都攞到房卡啦。今次咧我哋係 book 咗2間房嘅。我哋轉過嚟呢邊咧就係 lift 大堂。今次咧我哋2間房咧分別喺10樓同埋係14樓啊。上到嚟10樓 lift 大堂，好，我哋係1001啊。轉入嚟咁啊，地氈啊，我中意啊嚇。哇，已經好快到咗房間啦。咁都我哋頭先都開咗門嘅，直入房間，影咗呢度先，係浴室嚟嘅。哇！入嚟間房咧，我已經覺得好靚咯。好，入去先。咁咧應該係乾濕分離啦，已經見到浴缸喎。哇！真係 OK 啊。咁同埋旁邊呢度就係應該係咪坐廁嗰類啊，定係企缸啊？影下先。嗱，呢度係坐廁啊。咁啊，簡單單啦，覺得嚇，但係都好靚喎。咁啊，隔離呢度就個淋浴間，咁個空間都夠嘅。
咁啊，梗係花灑啦，個頂都有花灑㗎。咁同埋咧，我都好中意咧，有呢個位置可以坐低沖涼，我覺得係好舒服㗎。咁同埋啲用品都齊全。出翻嚟呢個位置啦，咁原來係有雙洗手盤啊，哇！真係 OK 喎。咁啊，啲用品亦都係齊全啊。嗱，我見呢啲咧係有浴鹽㗎，因為上次我哋都有嘅啲浴鹽，咁啊因為要浴缸咁，大家都可以浸下浴啊嚇。咁啊呢一邊睇啲用品先，哎呀，咁已經係齊全啦，全部都有啊嚇。嗱，呢度有毛巾啦，呢一個就係風筒啦，呢個嚇，呢個啲吹風機嗰啲風筒啊。咁啊，嗰邊都有毛巾。咁啊，中意浸浴嘅真係 OK 啊！我哋行翻出嚟呢度，咁咧我哋都係要咗個雙床房噶，係咪幾靚我間房嗬？咁前面都有個小梳化咁樣，咁啊影下呢個床頭櫃先。咁啊有晒啲電掣啦，床頭燈啊。咁呢度對住咧就係電視嘅，又影下呢度。咁啊有2支免費嘅水啦，咁亦都有啲茶煲啊、茶杯啊嗰啲喎。嗱，呢度有張工作台嘅，咁啊間房就係咁樣咯，真係幾好。咁有個梳化，我呢間房真係好靚，我覺得。有啲插蘇位啦，咁同埋呢度個景觀啊，都好開揚喎。咁呢度係10樓啊，嗰個鐵路嗰度。我嗰句咧對景觀要求唔高，但係佢景觀都非常之開揚，我覺得嚇。浴室隔離咧就係衣帽間啊，咁啊入嚟睇下先。咁咧我見到呢度咧已經係有2件浴袍噶啦，咁啊啲衣架啦，都幾好嘅設計，我覺得嚇。咁個櫃嘅下邊咧，原來係有雪櫃噶。嗱，呢啲房咧，咁佢有個迷你吧，咁呢啲都係免費飲用嘅。側邊呢度，咁啊都有啲茶包啊咁樣咯。另一間房咧就喺14樓啊，咁係1430啊。轉入嚟，哇地氈啊，我中意啊。好，我哋1430啊，咁已經到咗房間啦。我哋直入房間，咁啊睇咗個浴室先啦，咁啊轉入嚟先。嗱，基本上咧同頭先10樓嗰間房嘅設計係一樣啊。嗱，呢度都係有個浴缸嘅。咁同樣咧，我都係見到咧有雙嘅洗手盤啊，又幾好喎。嗱，呢啲毛巾咯都係齊晒啦。好，睇下啲日用品先，係啦，亦都係齊嘅。咁啊，呢度有浴鹽啦嚇，洗手液啊嗰啲都非常之好啊個設計嚇。咁啊呢度就應該係乾濕分離啊。我呢個係淋浴間，咁空間都 OK 嘅。咁啊同樣都有啲花灑頭啦嚇，天花都有嘅。咁佢啲用品咧亦都係齊全啊。隔離咧就係個坐廁啊。咁啊，亦都有幅畫咁啦，咁啊 OK 嘅個設計，我覺得。好，咁我哋轉翻出去先。咁啊，隔離個衣帽間先。咁呢度應該有個磅嗰啲啊。我哋已經見到咧有2件浴袍。咁我哋拉出嚟咧都見到咧有2對拖鞋。係轉過嚟啊。咁呢度都係同樣係雙床房啊。咁呢度係對住個電視啦，咁呢度都有2支嘅免費嘅水啊，咁啊同啲茶煲啊，同樣咁呢個有個迷你吧，
咁呢啲都可以免費享用嘅。咁啊側邊咧亦都係有啲茶包啊。咁兩間房嘅設計就基本上都係一樣噶啦。咁啊床尾有個小梳化啦，咁呢度都有一張梳化嘅。咁個景觀咧同樣都係開揚啊。咁啊望一望先，都幾好啊咪。其實基本上個景觀係一樣嘅。咁我哋嚟到5樓啊，咁啊呢度有健身室，咁啊轉入嚟啦。咁啊影一影個健身室先，哇都好似好大喎。呢度都好多健身儀器啊，咁啊同埋有跑步機。樓啊，另外一邊咧就係自助嘅洗衣房。入到嚟，咁呢間房就係洗衣房喎。憑住房卡咧，咁啊可以入嚟嘅，都 OK 喎。咁啊有需要嘅可以過嚟洗衫都方便。我哋嚟到8樓啊，今晚食呢個自助晚餐。咁個時間咧就6點去到9點。咁我早少少入嚟咧，睇下啲咩食先。咁呢邊咧有現切嘅吊籠，咁啊可以打邊爐啊嚇。肥牛卷啊，毛肚啊，咁啊亦都有啲貝殼類啊嚇。咁亦都係有啲熟蝦啊，同埋啲好似九節蝦喎。打邊爐仲可以有牛蛙，哇！呢啲係豬潤啊，九肚魚，哇！小黃魚啊，咁好多魚片啊，咁啊選擇都好多。咁佢呢個小火鍋嘅自助晚餐咧，都非常之豐富啊！嗱，鳳爪，仲有黃鱔啊，哇！呢啲係肚嚟嘅應該嚇，哇！墨魚啊，哇！呢啲蜆肉啦嚇，咁啊仲有呢啲咧就係應該係嗰啲扇貝嗰啲肉啊，呢度都有其他嘅選擇啊，咪鴨掌之類啊嚇。八爪魚咁樣啊，有披薩、春卷啊，哇！呢啲係綠茶餅啊，哇！呢啲應該係榴蓮咯，同埋有蛋撻。嗱呢度咯，哇！佢打邊爐嘅醬料啊，嗱各色其色啊，真係啊！咁轉過嚟，哇！皇帝菜、娃娃菜，哇！啲菜都好新鮮啊，望落去啊嚇，啲豆苗咁喎呢啲。係菠菜啊，有豬紅，哇！啲菇菌類啊嚇，都好多選擇啊。有冬菇啊，同埋呢啲蟲草花，有雲耳啊，哇！呢啲應該係豆品類啊。蓮藕，哇！豆腐啊，土豆，同埋呢啲係萵筍啊，菇菌啦。咩都有啊，真係啊！哇，馬蹄喎，真係咩都有，各色其色啊！粟米、油炸鬼，轉過嚟有魚生喎，呢啲係素鮑魚啊！哇，欺凌魚乜都有啊嚇，吞拿魚同埋唔少得嘅呢啲咧三文魚啊！哇，轉過嚟準備緊啊啲生蠔啊！哇，幾豐富！嗱，呢都係鐵板嘅。咁而家廚師咧都係準備中啊！你見到佢。咁呢度都有啲魚啦，同埋啲串燒啊。嗱，呢邊應該係粉麵區啦，好多菜咯，各式嘅粉麵。咁啊，當然唔少得，又係啲調味料啊，蟲草花燉烏雞湯啊，哇，熱辣辣啊！肉醬芝士焗飯，哇，炒麵啊，三文魚骨，仲有呢個呢，係牛仔粒喎。咁同埋呢就係、哇！呢啲係咩羊嚟㗎呢個？咁同埋呢一個係類似係香辣蝦，都好香啊！真係。咁啊，呢啲咧川味嘅水煮魚啊，哇！
呢啲似迷你嘅東坡肉喎，細細件啊！呢個嚇配呢個西蘭花，呢個係薯仔雞啊，同埋呢個菜啊，呢個嚇上湯時菜啊，冬陰功海鮮湯啊，養生小米粥啊，呢邊都有座位。嗱，餐廳真係好大啊！食物嘅擺放位置啦，有芝士同埋凍肉，有朱古力噴泉喎，咁有棉花糖同埋啲生果。呢啲呢係凍嘅，咁啊香香辣辣咁樣嘅，一串串，咁啊好惹味嘅應該啊！撈好咗嘅沙律有吞拿魚沙律咯。同埋呢啲都好豐富啊，款式都好多喎，譬如呢啲都係雜果喎，仲有蝦沙律，嗱呢啲都係雲耳仔啊，嗰啲沙律啊，哇沙律菜都好新鮮喎，咁啊仲有呢啲青瓜、紅腰豆、粟米，哇洋葱都有啊，可以自製沙律啦，當然唔少得嘅就係沙律醬啦，仲有啲壽司啊。簡簡單單都幾好，呢度仲有同埋我中意食嘅鰻魚壽司啊，真係唔錯喎。腐皮壽司又係我中意嘅，生果區都好豐富啊，火龍果，哇芒果都有啊，唔少得嘅梗係西瓜啦。哇呢啲咧係咪好大隻？係咪冬棗嗰啲咧？青棗啊，原來叫做好大隻啊。咁啊菠蘿。蜜瓜、龍眼啊，同埋柑啊，我中意食。哇，紅白酒都有啊！中意飲酒嘅唔好錯過。有果汁，唔少得有咖啡機啊。咁同埋呢啲呢，各式嘅汽水啊，我都中意飲啊。有個冬櫃啊，各式嘅飲品都有啊。仲有係啤酒啊，雪糕又係我中意嘅。有各式嘅蛋糕仔啊，細細件，食多幾件。哇，攞咗好多嘢食啊！嗱，壽司我都中意食啊呢度嚇。咁啊，有魚生同啲素鮑魚啊，哇，同埋呢一個佛跳牆啊，哇！你睇住飲啤酒添啊！嗱呢度，咁啊打邊爐啦，我中意啊！哇，啲牛肉嗰啲啊，呢個咧就係現切吊龍啊，咁啊有啲九節蝦啦，哇，同埋點好似咪有啲東坡肉啊！唔少得嘅呢個蒜蓉蒸生蠔，哇！呢個佛跳牆咧，哇！我啲 friend 咧個個食咗都話都 OK 啊！哇！你睇啊，有海參啊，同埋呢個係鮑魚喎，哇！都 OK 喎，哇！好足料啊呢個嚇，哇！睇下呢一盅係咪一樣咁足料啊？仲有蝦仁添啊！嗱，啲海參啊，咁呢啲咧就係一人一盅嘅啫。哇！睇鮑魚啊，真係 OK 㗎，哇！見佢都幾厚肉啊鮑魚啊！佢嗰啲蒜蓉啊，呢個烤呢個生蠔咧，我睇醬卜卜㗎，咁啊非常之好食啊！因為剛剛都食過啊，咁同埋我想講嚟到啊，一定要食呢啲啊，現切啊呢啲嚇，吊龍啊，幾正啊真係嗬！有咖喱薯仔啦，同埋咧呢一個係肉醬焗飯啊，呢個都幾好味㗎，咁啊烤生蠔啊更加好味啦。呢個自製啊，睇雞扒瀨粉啊，哇好靚啊！啊最後食埋雪糕，非常之滿足啊！嗱個自助晚餐咧都非常之豐富啊，咁我哋都食得好飽啊！咁而家出去散下步先。嗱夜晚啊，美爵酒店個環境啊，嗱夜晚都幾靚啊！今日啊星期五晚啊。哇！呢個萬達廣場嘅2號門，咁啊奈雪的茶啦，呢度有沙筆啦，行上去先。萬達廣場呢，咁啊好多食肆嘅呢度嚇。我呢啲食呢江西菜喎，嗱前邊有瑞幸咖啡，呢度呢可以穿過去鳳凰城站，由 A 出口出去啦。咁可以過到去咧藍鯨世界個商場㗎，鳳凰城站啊嚇，咁啊對面個商場咧就係藍鯨世界其中一個出入口啊。
嗱，呢度咧都好多食店㗎。光明美爵酒店咧真係幾方便。咁呢度有2個大商場。呢度商場周圍嘅環境啊，真係好大呢度都，其實都幾好行㗎。哇！下邊都好多排檔嗰啲啊嚇，哇！你睇下，即係周圍都好熱鬧喎。呢個係咧 L2嘅1號門啊，咁我轉過嚟呢邊，行出去先有條橋嘅藍鯨世界。咁我哋行出嚟，咁啊穿過呢條橋咧，前面就係光明藝術中心。我哋行到呢一邊啊，咁呢度有光明之眼之稱嘅呢個位置。我哋咧穿過個橋，行樓梯落到嚟呢度。行入去睇下先。哇！隻黑馬嚟緊嘅係馬年啊！嗱，好多居民咧都嚟呢度散下步啊！睇周圍嘅環境啊，建築物啊，啲倒影啊，幾靚喎！入住咧光明美爵酒店咧都幾好啊，有2個大商場啊，萬達廣場同埋呢個藍鯨世界，咁仲有光明嘅藝術中心。咁我聽日咧食埋早餐之後咧，我都會去咧光明國際馬術中心，咁啊拍俾大家睇嘅。大家早晨，今日第2日啦，咁我嚟到8樓嘅餐廳啦，食呢個自助早餐，咁俾大家睇下嗰個用餐嘅時間。今日星期6咧可以食到10點半喎，嗱工作日咧就係6點半到10點嘅。咁憑住房卡，咁我哋入去啦，睇下有啲咩食先。芝麻綠茶餅，哇薯條啊，咁啊呢啲應該係芋絲啊，油炸鬼，有法包啊，咁啊另外都可以漢多士。果醬啊、牛奶同埋蜜糖，咁亦都係有啲麵包啊、鬆餅之類啊。呢啲真係 OK 喎，款式都好多喎，都好多選擇啊！呢個早餐我覺得啊，呢啲好似迷你菠蘿包咁啊，咁啊我中意食嘅牛角包，一邊有凍肉啊。鴨胸啊，咁啊中意食芝士嘅，亦都有好多選擇。咁隔離呢度咧就係沙律區啊，有啲沙律菜啊，咁都幾新鮮啊，望落去啊，唔錯嘅。呢度都有啊。哇！如果中意食沙律嘅真係幾好啊，可以自己自製沙律。沙律醬咧，同樣亦都好多選擇。隔離就係生果區啊，有蜜瓜、西瓜唔少得啦。咁啊，又係好多選擇啊！嗱，呢啲係罐頭嘅生果啊，有橙，啊呢啲棗啦、龍眼啊，我仲有芒果添啊，有生滾粥。呢啲好似點心咁喎嚇，嗱煎蛋呢度，同埋我中意食嘅太陽蛋啊！嗱呢度係展示區，話俾你聽有啲咩餸。咁呢個一定係麵檔啦，呢個嚇。啲水都好滾啊嚇！咁咧，佢另外咧都有啲蘿蔔牛腩啊嗰類啊，同埋啲炸醬啊嚇。咁啊，各式嘅粉麵都有啊！仲有啲雲吞啊嚇，咁啊菜亦都有好多種嘅，咁啊當然啦，食麵嘅唔少得要有醬料啦。嗱呢度都有啲雜糧啊，山藥啊，同埋土豆同埋番薯、茄汁豆、咖喱薯仔雞啊，咁呢啲係蘑菇啊。豬頸肉啊，煙肉，
腸仔，仲有咧就係炒飯啊，炒河粉，有魚餅啊，有蒜心、烚蛋同埋粟米、酸奶，都有幾個選擇啊！咁呢邊咧就係啲涼拌啊，有青瓜啦、泡菜之類嘅。咁啊，中意食涼拌嘅，有好多選擇。咁啊，呢邊有果汁啦，同埋檸檬水，有白粥，同埋呢個係小米粥啊。咁啊，呢啲係麥片粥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皮蛋瘦肉粥啊！嗱，食粥嘅配料啊，咁啊都好多，哇！同埋有腐乳添啊，我中意啊嚇。嗱，旁邊咧啊有糯米雞啊嚇，咁同啲包點之類嘅，咁啊餃子饅頭啊，有燒賣啊，哇！有糕點啦，咦有蝦餃喎，唔錯啊！原來早點佢都寫咗有啲咩食嘅，真係有蝦餃啊，有咖啡飲啦，當然啊，咁啊呢一度，咁啊呢啲有牛奶啊，食粟米片嘅早餐又有熱牛奶、熱豆漿同埋紅茶。嗱，用餐嘅環境咧都好舒服啊。好啦，咁我都準備攞嘢食，攞咗好多早餐啊嚇，咁啊落咗碗麵啦。咁啊，有蝦餃同埋糯米雞啊！哇，食煎蛋啊嚇！咁啊碗麵，咁啊同埋白粥啦，同埋皮蛋瘦肉粥。咁好啦，咁我哋都開餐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退房啦。咁今次咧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啊！大家可以留言俾 like 啊，未訂閱記得訂閱啊！最後，多謝大家收睇。